阿婆婆，你唔使刨得咁狠喎，你而家刨緊我，你知唔知啊？啊，我都係薯仔嚟噶 ，small potato。自立到可以动刀，喺瑞士做护理员嘅华人都话起初睇唔惯。唔少人活到老，学到老，积极到老。辉达拿上身，打到伯伯啊婆婆嘅年纪，应该会打得好过佢哋，因为世界上最大嘅空间就系进步嘅空间。荷兰仲有全球最多风车，不过哇咁大风。那个风车都唔喐嘅，再锋利嘅刀都有生锈嘅一日，同样再犀利嘅风车都有停落嚟嘅一日。忘记或者有忘记嘅好，佢嘅世界唔再有烦恼，喺雨中都可以翩翩起舞。喺香港，你好难想象一间长者服务机构带住成班有失智症、认知障碍嘅老人家，落雨湿湿嚟到野外度摘菜摘果实。毕竟失智事小，失踪事大。负责人相信宽阔嘅农场点都好过四埲墙。有人话长者服务应该系有温度嘅服务，但今时今日有温度有热情嘅服务并唔系必然噶。喺度，菜未必有菜味，鱼未必有鱼味，但服务一定有人情味。呢个曾经被国际养老评级机构评为世上最好嘅长者住宅，最吸引眼球系呢个似曾相识嘅建筑设计。喺生命公寓，感觉就好似翻到香港嘅公共屋邨。黄师奶，借支豉油嚟洗下有冇啊？我琴日用晒喎，李师奶，你有冇啊？油姐，上次嗰支仲未还喎。咁都得，洗头，哦 ，massage， 应该系你帮老人家按噶嘛？系咯，而家老人家帮我按摩，哦，不可当。